咁多位大家好，李英又同大家見面啦。而家咧已經係秋風送爽個季節，咁啊秋風喺除咗係食蛇三蛇肥之外咧，相信大家咧都會好中意咧同班朋友一齊約埋3、5知己去行山。啊，貪佢咧清爽得嚟又唔太悶熱喎。講起清爽咧，有個話題咧就要同大家去分享啦。咁近排我哋咧同啲朋友一齊咧聚會嘅時候咧，啲朋友咧個個都咳啊咳唔停喎咁樣。除咗係因為季節性嘅流感提早殺到之外咧，就好多時咧由於秋北風起北風嘅時候咧，就會咧令到呢個氣管敏感。咁啊，但係好多朋友就會話啦，點解咧逢親呢個季節咧，秋天轉冬天之際咧，都會氣管咁容易敏感，都咳唔停嘅咧，係咪啊？喉嚨又乾又癢，即係痕地咁樣。咁啊，唔單止夜晚咳喎，咁啊早午晚都咳喎，咁啊就會好影響到日常正常嘅生活嘅喎。咁啊，其實咧好簡單，呢個係即係基本係物理學嘅原理嚟嘅啫。咁點解咧？因為就係熱脹冷縮嘅關係。當熱空氣嘅時候咧，我哋咧血管或者氣管都會膨脹嘅。咁啊，當凍空氣咧，咁血管同埋氣管就收縮啦。當血管收縮就會令到身體嘅供血，即係供應嘅血量唔夠。咁如果氣管收縮就更加容易理解，氣管收縮就會咧令到個喉頭，即係咧嗰個喉嚨嗰個頂呢個位置咧，就更加好似咧揸頸就病你連埋一齊咁樣。咁啊，當嗰個氣管咁緊張嘅時候，啲血供應又唔到咧，就會令到咧氣管入邊嘅肌肉咧痙攣，即係抽筋啊！抽筋嘅時候咧，一收縮嘅時候咧，咁但係我哋咧身體嘅嗰個自發性嗰個咧幫我哋保護身體健康嘅反應咧，就會希望咧令到嗰個氣管放鬆。點解咧？因為如果佢不停咁樣去收縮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你唞唔到氣咧，窒息都有知啊！對啲哮喘病嘅病人突然間病發而冇哮喘喺身邊，或者唔及時聞到嗰個氣管放鬆藥，佢繼續收縮，跟住就會窒息唞唔到氣就出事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嘅氣管咧又會有自發性反饋想去放鬆。咁咧空氣令到我哋嘅氣管收縮，我哋身體就好想搏命放鬆，變咗由收縮放鬆，於是咧就會咳就會咳啦。咁呢個咳咧就會咧可能有一輪嘅搶咳，或者咧好痕嘅咳。痕咧就係因為個風重，風主動，風主養，咁啊風為百病之長。因為喺我哋中醫嚟講咧，風咧就係周圍動嘅，即係等於咧風吹過，頭髮又喐，衫又喐，裙又喐，褲又喐嘅。咁啊風咧就係管痕癢嘅，啲風吹過，皮膚痕癢，面仔痕癢，頭髮掃住痕癢，氣管都痕癢嘅。風為百病之長，即係話風咧就係主宰百病。有風嘅地方或者有風吹過咧，如果你身體抵抗力唔係最夠好嘅時候咧，佢就會令你開始有啲病患發出嚟㗎啦。咁所以如果預咗係我咳咗好耐喎，咁樣乜嘢都方法都試過啦，止咳水啊，咩鎮咳咩都試過啦。咁有咩方法咧？可以有2個方法處理嘅。第一個方法，立竿見影，當即見效。喺我哋咧頸後邊咧有一對穴位叫做定喘，顧名思義係鎮定嘅哮喘。所以無論係氣管敏感，係因為哮喘或者係鼻敏感，或者係甚至乎傷風感冒朋友一咳，即刻可以定咗個喘，令到嗰個咧喉頭，即係個咽喉頭咧就放鬆，同埋咧令到咧嗰個痙攣會放翻鬆之餘咧，亦都會舒緩咗我哋嘅咳嗽格。咁啊，連嗰個哮喘都可以緩解，甚至處理好醫好嘅。而第2個方法咧，可以飲住藥啦，分別咧就係1個人嘅份量，用2錢麻黃、2錢桔梗，跟住3錢乾薑，凍水之後放落去煲。水滾之後再較慢火再煲佢30分鐘，請你熱飲，連續試2日好啦。咁如果2日咧都係覺得緩解咗，未根治到，未處理好嗰個情況嘅，請你查詢你嗰個相熟註冊中醫啊。都係啦，喜歡呢集內容嘅朋友，麻煩喺下邊 like 咗佢，然之後 share 出去啊。好，等麗英繼續咧揾多啲咧靚景同埋好嘅題材同大家分享啊。多謝晒大家，拜拜。